歡迎翻到嚟黑珍珠嘅認真的事戇鳩講。我想問你最近有冇聽過一個好多人討論嘅交友 app 叫做 Carbar？ 咩嚟㗎？就係一個即係佢係取代 Uber，即係佢係 ride on Uber 啦，然之後再加啲交友 app 元素嘅交友 app 咯。咁就係 basically 如果你想 call 車翻屋企，你可以唔使 call 的士，唔使 call Uber，然後咧你就 search， 即係你就打你想由邊度去邊度咧 ，say 旺角去銅鑼灣，然之後咧就會有a list of 車巴 car 巴揸車嘅男士俾你揀，然之後你就可以 match 一個人，跟住佢就車你翻屋企啦，就唔使錢嘅。唔使錢嘅。但我唔知有陣震驚緊我個腦袋咯，但係我唔知道咧係咪淨得男仔揸車咯，定係女仔都可以揸車？其實卡 C 咯，咁樣應該叫。 anyways 咁咧，我一見到嘅時候咧，其實我 friend 同我講，我都唔知啦。跟住原來已經歐地㗎啦，好似2、3月已經討論緊啦。跟住 anyways 啊，咁我完全冇聽過呢個嘢咯。你好唔潮流啊你好唔入流啊！即係點啊？即係順風車咯。但係順風車佢嗰個概念，除咗係免費車之餘啦，仲係你可以用一趟旅程嘅時間去認識你未來嘅另一半咯。即係佢係一個交友 app 嚟嘅，佢唔係的士 app 嚟嘅。唔係的士 app 嚟㗎。即係佢個賣點就係因為你坐人哋架車，你就會識到一個新嘅人，所以你可以 through 你哋傾偈啊，一趟車嘅時間，然之後了解大家。咁其實呢個幾符合經濟效益喎。即係快靚正。唔係啊，即係呢個 negative externality 咯。即係一個男人佢揸一架車，佢本身已經會排污氣㗎啦嘛。哦，係啦， ESG 係啊。咁點解唔搭公共交通工具咧？咁佢咪因為佢架車入面仲有3個空嘅位㗎嘛。咁佢呢個 app 如果佢應該係要車多3個人咯。咁但係嗰3個人都要同時間係由嗰度去嗰度咯，定係做 drop off 啊？可以做 drop off 咯，但係件事一定要順風咯，即係順風嘅車咯，即係順路咯，一定要。哦，好難啊！其實我覺得大 work 咯，定係我哋做呢個出嚟啊？唔係，但係其實呢個咪真係共享經濟嘅概念咯。但係佢唔係想講共享經濟啊，佢係想俾人認識另一半㗎。呢個 app 即係佢初衷係教，等陣佢好亂啊！佢令到我。佢環保同埋共享經濟呢樣嘢係我哋俾佢嘅，我哋賦予俾佢嘅。我哋賦予俾佢嘅，即係佢本身個原意並不是咁樣嘅。佢原意係俾你識人嘅。係啦，同埋女仔可以免費搭車之餘，咁你真係將呢個嗰啲叫咩啊？將呢個運輸兵完全係。係啊，佢就係將運輸工具人發揮到極致咯。係咯，佢要整個 app 俾運輸兵喎。係啊。大家揀我啦，揀我啦！我揸波子㗎，我揸。即係佢有埋個車嘅 brand 添嘅。我唔知喎，咁又我冇單過喎。定係我哋為咗呢個 podcast 試下，順便可以慳一程車錢。呢度都遠㗎過嚟。係，其實都遠㗎，呢度真係。唔得咯，我唔想咁樣。因為咧，點解佢咁受爭議、咁 controversial 係咯，係因為。但係安唔安全㗎？即係你唔識佢嘅喎。係啊，就係安全問題啦，同埋啲人話佢物化女性。物化咗喺邊咧？又呢個有啲遠喎，我覺得。講咗安全問題先啦。安全問題先。咁首先，雖然佢有車牌啫，但係其實你唔知佢會車你去邊㗎嘛？佢又冇嗰啲咩 GPS 嗰啲，佢可以車你上山，然之後劏你㗎喎。但係咁 Uber 都有呢個問題啦。係㗎。如果你講安全， Uber 都係唔安全㗎。係 Uber 係唔安全㗎。同埋係唔合法㗎嘛，兩個都。係啊。定係我唔知。唔係唔合法，佢係即係。法律罅隙咯。灰色地帶咯。灰色地帶。白牌車咯，即係如果台灣嘅講法就係。OK。係。然之後咁安全問題啦，即係尤其是你 call 車都應該係夜晚時間，我估。咁所以係有安全嘅問題，同埋你唔知佢會唔會對你無手無腳，因為如果個男仔嘅心態就係我免費車你一程車嘅話，你一定要俾啲嘢我咯。係啊。係啊。呢個係一個錯誤嘅心態。係呢個係錯誤嘅心態。或者可能轉個角度思考就係，我呢一程車我車完你啦，咁我得到啲乜嘢啊？我有啲咩啊？咁就係得到一個認識女仔嘅機會咯。可能有啲人生活中真係好認識唔到女仔咧。但係啲人會唔覺得呢個即係呢個機會唔夠厚咯，即係唔夠嗰個，即係唔夠我車你呢程車嘅有錢啊！
仲咁樣計埋㗎，咁你唔好 join 呢個 app 啦。即係呢個直情 call Uber。即係佢哋會覺得我要喺呢個女仔身上得到一啲嘢，先代表我可以免費車你咯。有冇大家嘅真實用戶嘅評價㗎？我唔知啊，我啱啱因為你嘅介紹，所以我先知道有呢個 app。係啦，咁跟住咧，第二個問題點解受爭議咧？就係話佢物化女性。啊，因為點解女仔係免費啊？因為女仔就好似 club 咁樣啦，女仔係免費嘅，佢就被商品化咗，佢成為咗呢個 app 嘅 selling point。哦，即係個女仔係賣點。係啦係啦，同埋我想知呢個 app 究竟係點樣賺錢咯？係喎。可能你 join 一個 car bar 你就係要俾錢，咁其實係好蝕底嘅喎，即係作為一個男仔嘅角度，你又要嘥有錢，又要免費車人車嚟車去，仲要加入錢，就係為咗去買呢啲女仔坐你架車咯。哇，咁咪好差咯。係咯。其實個概念就好似陪酒妹咯。係咯。No，你唔接受？呢個 app 我 ban 啦我。但我覺得咧，我又唔係。我覺得如果佢初衷係共享經濟同埋減少污染嘅話，我 OK。但我唔覺得佢係純粹物化女性咯，我覺得佢係加深咗嗰個社會定型啊。咪等一陣，我可唔可以 call 一架女司機車我去某一個地方先？其實可能得咯，可能得。同埋我記得佢哋好似話想做埋LGBTQ friendly 嘅。哦，即係點啊？即係女可以 call 女，男可以 call 男。咁哦，即係佢真係交友就唔係程式嘅，即係我哋唔好諗車就係會程式先。唔係啊，佢係諗住俾你認識朋 possible 友嘅另一半㗎。另一半嘅係係啊真係。因為佢仲話你可以揀靚仔靚女咁樣，咁你交友就唔使靚仔靚女啦。但係其實佢將呢個交友嘅平台放咗落架車度，啫嘛。其實幾新穎咯，呢個 idea。都係。即係諗嗰個人係佢，即係我唔係想批評佢啦，但係佢一定覺得自己好醒咯。唔係啊，即係我唔係想鬧佢嗰隻，佢覺得自己，佢一定覺得自己即係我都覺得好 smart。OK，係同埋我突然諗到一樣嘢就係咧，你可以 make sure 你認識嘅嗰個另一半係一定有車先咯，除非佢租嘅車。呢個就係個爭議位咯，即係同埋我覺得除咗物化女性之外，其實都物化緊男性咯。定係物化男性啦，男人就一定係司機嚟㗎。係啊，然後你就將男性，即係佢直接將男性同佢個車嗰個品牌掛鈎咯，同埋佢嘅作用咯，佢就係個司機咯。好no 咯，我覺得唔推薦。好爭議喎呢個 app，點解我而家先知嘅？係啊，但我覺得 from 呢個 app，但係仲有冇即係完咗未㗎？呢件事未完㗎，仲有㗎，即係仲可以用嘅。仲可以用啊！同埋啲女仔咧，同埋有啲人咧喺個 threads 度講話呢個 app 點樣唔好啦，然後俾呢個 app 嘅人出律師信告佢咯，告佢誹謗。真係㗎？係啊，我好驚啊！我啱啱講嗰啲嘢 OK 嘛？係喎，我哋都有機會俾人告誹謗㗎喎。我哋都冇用過。哦，我哋 delete 走嗰啲咩唔推薦嗰啲咯。係咯。我哋嗱時事討論啫。係時事討論咯。今日係時事論壇。我哋就係維園大伯。我係 react to 呢個 app 嘅 concept 啫，我冇話呢個 app 好定唔好。客觀嘅。係啦，客觀嘅。亦都唔包括任何個人色彩入邊。係啦，係啦。同埋冇任何立晒呢個頭盔。冇任何個別嘅攻擊。係啊係啊。同埋本台立場就與本人無關。係啦，你要告就告我哋嘅 channel 啦，唔好告我哋兩個，得唔得㗎？可以啊。咁我哋咪接咗間公司佢咯。可以㗎。就咁咯。就咁咯。Anyways，翻去呢個 app 背後嘅意義。咁你覺得 clubbing 係咪一個物化女性嘅地方？我覺得係㗎。點解呢？即係我覺得女仔唔使俾錢呢樣嘢，其實我從來都覺得係唔公平嘅，即係身為一個男仔。係啊，唔係即係我明背後個機制嘅，即係你女仔免費，你入到去就會俾人摸咯。咁因為免費嘅嘢就冇好嘢咯。我覺得唔可以咁講嘅。呢個世界冇免費嘅午餐，唔係早餐㗎。早午晚都冇嘅。係啊。免費嘅嘢就冇好嘢。因為免費嘅先係最貴㗎。但係咧。台灣啦，即係我又搬台灣出嚟講啦。台灣嘅 club 咧就唔係女仔免費嘅，就大家都可以用某啲合法嘅方法令到自己可以免費入場啦。但係有某間 club 咧係20歲底下嘅女仔就可以免費任飲，即係19歲底下嘅男仔都可以免費任飲咯。即係佢。但係19歲下嘅
即係18同19咯，哦，同埋18、19、20咯。佢就係吸引啲後生嘅人入個 club 度，物化啲後生仔咯，令到嗰個 club 好多後生嘅人會去咯。哦，係嗰陣時，我哋一班人咧就會有一個20歲嘅女仔，咁佢就免費任飲，咁佢就任飲噶嘛，咁佢任飲咁，我哋大家就喺度就係淨係就飲飲佢飲嗰啲係咯。飲佢嘅任飲咯。但係佢就因為咁樣，所以吸咗好多後生仔去咯。哦，咁然後啲其實都係啲商業伎倆係啊，即係啲嚟咯上咗年紀嘅人就會因為呢間嘢多後生仔，所以我會去嗰度開包廂咯。然之後就去認識啲後生嘅人年輕係啦係啦男女。但係佢就唔止淨係男，即係唔止淨係女性咁樣咯，即係佢就係後生咯。哦，係啦，後生嘅就可以咯。咁其實就係想睇下你個 business objective 係想點樣咯，然之後咁所以就物化啲乜嘢去令到佢成為一個商品或者一個 selling point of 你個 business。但係我又覺得唔可以講到咁難聽嘅。咁事實上係啊嘛。咁你有冇一個好，即係可唔可以美名化點解女仔可以免費入 club 啊？冇啊，你諗到咩？Ladies Night 嗰啲都係咁樣嘅咋，我覺得。但係我作為一個女性，我係唔介意嘅。即係我明點解男仔要俾錢啦，但係我又唔明咯，即係我有陣時真係我覺得要俾就男女都要俾咯。係㗎，就好似嗰啲 date 咁樣啫嘛。係啊點解老闆一定係男仔俾錢？係啊，社會定型嚟嘅咋。係啊。我想嘅話，我俾都得㗎。即係有陣時我又唔係攞去溝女，我真係一班人咁樣想去吃分一齊入去，咁點解就係啲女仔要俾錢之後？其實我哋啲啲男仔唔使 friend group 咧係會 split 翻嘅以前。係啊，即係如果一群人有4男4女咁樣，咁就會男仔嗰個錢除8咯。係啊，咁好好咯，我覺得大家都應該咁做。係，但係通常啲女仔最後都唔會俾翻嘅，即係有啲啦，有啲會俾嘅，有啲就唔會。通常我哋係，其實我已經唔記得咗啦，嗯好耐之前嘅事啦。去到大個，大家都有經濟能力，就冇再提出呢樣嘢就咯。算啦，係啦，都係少少錢啫，攞去玩。但係其實物化呢樣嘢咧，我記得我聽過 Serrini 講咗個 point 嘅，係我覺得幾 inspiring 嘅。係佢咧，即係我模仿佢一次啦，大家物化我啦，唔知嗰啲講咩話，咁好似 art 咁樣啫嘛，靚嘅就越嚟越貴噶啦，你哋想點樣 spoil 我都得㗎咁樣咯，跟住覺得講得幾啱。即係但係物化嘅定義係咩呢？即係你覺得，即係將佢變成一個冇感情嘅嘢，佢就係一個物化嘅定義就係女人就係洗碗機咯。哦，咁其實男人都有物化嘅呢個問題嘅喎，就係勞動人口。係啊，勞動人口司機咯，car bar 嘅話係啊就係會令到啲人覺得可能男仔係司機咯。我覺得點解女性，即係我覺得男女性都有被物化嘅可能嘅，但係個 point 係可能冇辦法，你嗰啲即係女仔係會蝕底啲噶嘛，好多人都成日覺得個比喻你有冇聽過？就係、女仔同男仔咧就好似鎖匙同埋鎖咁樣。咁邊個係鎖匙？邊個係鎖啊？男仔係鎖匙，一個可以開到好多鎖嘅鎖匙，你會話佢係一個好嘅鎖匙。但係一個俾好多鎖匙開到嘅鎖咧，你會話佢係一個差嘅鎖咯。所以就女仔會蝕底係啊，就係可能套用翻落去嗰啲戀愛經驗啊嗰啲咯，係啊。係咯。但其實有冇其他比喻係可以反擊呢樣嘢呢？係啊，好似又冇咯。一個可以俾好多鎖匙開嘅鎖，都可以係一個好嘅鎖嚟㗎。咁就大家都可以 access 到佢咯。係咯，幾好啊！冇聽過呢個比喻咩？我有啊。但係你問我有冇聽過呢個比喻，我冇。但係你講完之後，我就知道你比喻緊呢樣嘢咯。但係冇㗎喎，我覺得男女性都會被物化咯。但係我覺得呢個真係好難去改變大家嘅 behaviour 咯。我覺得物化其實即係有少少好理想主義世界創造出嚟嘅 term 咯。即係唔係樣嘢都係物化咯。我覺得物化係要有踐踏嘅成分先係物化咯。即係有一個高，即係去人性。即係有個高低，即係要去到有高同有低嘅時候，先係代表你物化緊嗰樣嘢咯。即係你就咁攞女仔嚟做一個 selling point，其實係冇高低之分噶嘛。
即係唔係女仔就係蝕底啲咯。我自己覺得高低之分。係啊，即係你要係即係將嗰樣嘢可能佢完全就係冇人權嘅，佢係即係女仔如果免費入 club 嘅話，佢就係冇能力，即係佢唔可以 say no 噶啦，入到去有人摸佢都唔可以 say no 噶啦。咁就係物化。咁樣先係物化咯。咁但係你都解釋唔到點解 club 女仔係免費喎？因為佢有賣點咯。嗯。咁就未去到物化咁嚴重咯。好似即係你啱啱講嗰啲咧，如果客觀啲咁講咧，就係我哋功能化咗一啲嘢咯。嗯。就功能化咗男性同女性咯。係。咁你覺得呢個客觀嚟講有冇問題啊？我覺得如果你攞嚟 describe 一個人或者講佢係點點點嘅話，係 OK 嘅。但係你唔可以話，即係但係你冇話佢就係車出車入㗎啦，我就係攞佢嚟做我司機咯。咁呢啲就係差咯，呢啲就係收兵咯，即係男女都可以收兵嘅。係男女都可以收兵嘅。而我唔覺得係一件好事嘅，即係除非佢知道自己係個兵，佢都繼續做啦，咁冇辦法啦，你繼續。唔係，我覺得唔係咯，除非佢知道自己係個兵，佢都繼續做嘅話，你係應該要防止呢件事發生咯。你唔可以因為咁我都同咗佢講我唔中意佢，佢都繼續車我，咁我咪繼續有佢都唔得咯。我覺得你咁樣都係。呢一種唔係啊，我意思係話即係個男仔啊，個兵本人啊，個兵本人係心甘命抵咁樣做，然之後佢明白所有 consequence，佢唔係被蒙騙咁樣去做嘅話，咁我哋就阻止唔到啦，因為一個願打一個願挨。但係我覺得個女仔都要個女仔咁梗係有問題，即係 I mean 唔係淨係女仔嘅，即係嗰個收兵嗰個人就絕對係有問題㗎啦。即係佢好似將嗰啲人變成咗佢嘅一啲工具咯。但係收兵嗰個人如果即係我覺得收兵嗰個人唔可以，因為佢知道嗰個人願打願挨，所以佢可以合理化佢嘅收兵行為咯。但係其實老實講，呢啲嘢係兩個人嘅事，我哋係冇資格去講嘅。純粹我嘅立場嚟講，我唔會咁做咯。係，同埋我嘅立場嚟講，如果有人為我車出車入嘅話，而我對佢冇嗰個意思，我會寧願同佢冇關係咯。係啊，即係嗰少少錢啫嘛。係啊，你最多咪搭巴士咯。係啊，N 車都快㗎。係啊，等下咯。我覺得好差啊！我其實有啲唔明點解啲人可以咁公然咁樣講話，係啊，我有3個，一個咧就陪我食飯，其實最近 IG 都有㗎，有冇見過？冇。我有3個咯，一個陪我食飯，一個咧就係運輸兵啦，一個咧就係entertainment 咯。跟住呢3個人就係可能每日見，即係佢仲有安排個時間嘅，即係有 schedule。係啊，咁你食飯就日都見嘅，因為我係一個好怕悶嘅人，即係 if you know you know 嗰條 rules。係啦，跟住我就睇唔明咯，我真係我係唔係睇唔明啊？我係諗唔明啊！諗唔明點解人可以做到咁差嘅？佢就真係物化咯。係啊。係啊。但係佢就會話吓，咁但係佢知㗎喎。係，我覺得佢知唔係擋箭牌咯，所以啱啊！咁你有嗰個 authority 去拒絕㗎嘛？係咯。其實咧，不過我想講咧，我突然間諗到拆開一啲嘢啦，就係不過女仔咧都真係會用唔同嘅嘢去 name 一啲男仔啦，唔係講緊真係啲好差嘅 naming，但係咁我特登去留意翻我之前同啲 friend 嘅討論，然後咧我就分咗幾個類別，有邊個類別去 name 一啲男仔咧係 for 一啲更加容易明白嘅用途啦。通常你啲女仔圍埋一齊就唔會講名㗎嘛，係啦，你就會講邊個成日帶我去食法國餐廳嗰個。係啦，咁你知唔知有邊幾個 category 啊？我估啊。好啊。通常都係星座啦，但係香港少啲咯，台灣多啲嘅。迷信嘅人會咯，我就唔會。即係雙子男咁樣。好少㗎。係。之後身高啦。身高。係啦，高嗰個。唔係啊，係直接講個數字出嚟嘅。180。係啦，180嗰個。就係180，琴日約我食飯咁樣。仲有職業啦，應該。係。或者乜嘢 U 咁樣啦。職業咯。係港大仔仔咁樣啦。Con U 嗰個咯，係。Con U 嗰個啦，係啦。咩？你上一個係咩啊？身高咯，職業咯。職業會㗎。係。翻 Uniqlo 嗰個。唔係職業咧，職業有分幾種啦。一係
去 name 埋你個公司，如果你個公司係有知名度嘅話，即係翻 Uniqlo 嗰個，翻 M 記嗰個。係啦，或者職業，如果你係一個專業人士嘅，就更加會講啦，即係律師咁律樣，師係。律師老師阿 Sir、係 Miss 我覺得同咁樣180阿 Sir 食咗飯啦。係啦，係咁就完全知道你講緊邊個，但係你嗰日同 Peter 食咗飯，我唔知你講緊邊個。係啦。咁仲有啲咩咧？你估下？仲有冇啦？應該都係呢啲嘅啫。住邊咯，即係沙田男咁樣咯，咁加個男字都唔得啊，好核突啊沙田友咁樣。 ！That's even worse。我嗰日同個大埔仔食完。喂，你咁 MK 仔咯。係啊，其實住邊有少啲喎，我覺得我少聽咯。仲有㗎，我哋會 differentiate by 佢嘅測試咯，即係成日放屁嗰個啦，或者有口氣嗰個啦，啊食飯唔俾錢嗰個啦，走數嗰個啦，仲有一啲身體特徵咯，啊高矮肥瘦咯，高矮肥瘦啊，都得嘅，我少啲咯，肥嗰個瘦嗰個都會嘅。會係有紋身嗰個咯，哦，有紋身嗰個啊，或者紋到隻龍嗰啲叫咩咧？包 Sleeve 嗰個包手嗰啲。係啊，呢啲咯。咁你知唔知女仔會點樣被稱呼㗎？老實講，我唔知咯。因為你唔加入嗰啲討論。係我唔加入嗰啲討論。好好啊！你做咗一個好好嘅榜樣俾我哋估。唔係嗱，你等我回想一下先。我估得唔得㗎？你估啊？齊音嗰個，啊唔會嘅，唔會用特徵嘅。因為齊音個個都係咯。我覺得通常係用經歷咯。經歷，係啊。例如咧，係呢個好似好衰咁樣啦，但我身邊有啲人咧係會有多過一個女朋友，我唔知係咪女朋友啦，即係多過一個關女係，伴係多過一段關係啦，一次過咁樣。咁我哋如果要 refer 嘅話咧，就會用數字咯，即係第一個、第二個定第三個咯，即係新嗰個咯， Oh 再新啲嗰個咯，新啲再新啲嗰個咯。女朋友1.0、2.0。係即係大婆二奶咁樣咯。 Oh my god！但我係唔中意嘅，即係我係唔贊成咁樣講嘅，係啦。仲有咧？仲有啊！如果要講女仔，其實真係好少講即係唔會講齊音嗰個定係乜嗰個咯。因為我啲男仔 friend 同我去 refer to 佢哋講嘅女仔咧，佢哋係會講名嘅。係講名咯，即係好少會俾個 code 佢咯。我咧因為咧。我唔知喎，點解女仔咁中意有啲 code 或者？因為佢哋講是非八卦，中意有暗號咯，女仔。哦，驚俾人聽到佢係邊個？係啊。咁又真喎。係啊，男仔唔驚噶嘛。講咪講咯。係啊，講咪講咯，有女咪有女咯，嗰條咪嗰條咯，咁樣咯。冇嗰個。即係我假裝嗰啲男人講嘢啫。女仔同埋嗰個男仔。係啦。我覺得咧，如果介紹自己嘅另一半啦，即係搭住我條女啊。No Red flag。但如果我女朋友 good，我另一半咧，另一半好 suspicious 咯，即係唔知係結咗婚定係拍緊拖咯。哦。或者係我女人。我女人其實係正嘅喎，霸道呢個我女人。好似黑社會大佬咁喎，我女人。仲有依家啲人會講屎忽㗎，即係嗰啲大陸用。我突然間醒起一個有關物化嘅物化男女嘅比喻啦，就係咧，你有冇聽過英文嘅 saying 啦？就係 He got big balls。佢有好大嘅軟。但係講緊即係佢個人大膽，好大膽啦，好勇猛啦。咁但係如果另一邊啊女仔，會點講啊？佢係一個 pussy，咁就係想講佢細膽啦，驚青啦。咁但係佢係用緊一個男女嘅性器官去講緊呢啲特徵啊嘛。咁其實咧呢啲嘢已經好深入民心咯，又係嗰啲 social norms 嘅嘢咯。即係廣東話嗰啲粗口都係咁啫嘛。即係你如果用 pussy 嘅廣東話粗口嘅話，都係形容人哋細膽啲噶嘛。係嘅咩？即係做埋晒啲閪嘢咁樣。係啊，你驚閪咩咁樣嗰啲咧？係啦。係嘅咩？唔係咩？我以為呢啲都係語氣助詞咯，好似好係啊，但係通常如果係用女性嗰個粗口嘅話，都係形容緊啲比較濕碎啲嘅嘢，或者啲比較麻煩啲嘅嘢咯，好似係。係喎，傻乜？係啊。但係傻乜都
即係傻，你配翻任何一隻字都係啱嘅。係啊，但係唔同噶嘛，即係傻 H 同埋傻鳩咁樣嗱，係兩種人嚟噶嘛。係喎，傻 H 你就覺得佢係婆婆媽媽，唔知做乜勁咁樣噶嘛。係傻鳩你就覺得佢係 cute 喎係咯。係喎，係啊，所以 Damn 係呢一個咁樣嘅 stereotype 係已經深入咗個民心㗎啦。你啱啱咪講咧，女仔私底下會叫男仔嗰啲咩180啊咁樣。之後咧，即係我聽我啲女仔 friend 咧，依家係仲會有一個，即係唔止係180，仲會將佢哋分類添咯。即係你有冇聽過咩係蝦？有啊，蝦就係去頭可食用咯。即係形容嗰啲個樣麻麻地，但係身材勁好啦。即係有冇聽過咩係雞啊？冇喎，雞即係嗰啲，即係大隻啦，但係隻腳勁幼 skip leg day 嗰啲咯。香雞腳係就係 skip leg day 嘅大隻佬。係 skip leg day 嘅大隻佬咯。咁佢個樣咧？有個樣官嘅，就冇我唔知喎，就冇特別咯，即係雞就啊。係比比鳥頭咯。係啊，仲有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啲物化人嘅 term，係咪物化動物化咯？Animalization 係啊，其實都係唔好嘅，所以我哋唔好再咁樣，我哋叫翻人名係，refer 有翻名你叫係啦，㗎。陳先生咁樣啦。我嗰日同咗陳先生食飯。但係咧，其實女仔都會有呢啲動物㗎喎，我發現。但係可能 for 化妝咯。我嗰日碌到，即係兔仔樣嘅話咧，你就適合化呢一個妝。即係譬如 Jenny 佢係咩啊？ Kim，佢係咪兔仔樣？佢就係貓樣。佢係貓樣。係啊男仔都有分咯，依家有咩犬係男生，狼哇勁大陸咯，即係狗仔樣啦。之後有啲係狼樣啦，狼樣就係嗰啲精緻輪廓，比較渣男啲嗰啲樣啦。即係熊樣就係和藹可親得嚟肥肥地咁樣咯。 cute 嘅 cute 嘅 teddy bear 咁係樣。 teddy bear 咁，狗仔樣就狗仔樣啦。係成日都會話人狗仔樣噶嘛，但係你好少會話女仔狗仔樣㗎嘛。有冇女仔狗仔樣？冇咯？通常女仔唔係咩英文就係 golden retriever 同埋 black cat vibes 咯。golden retriever 就係嗰啲成日都即係中文嘅小奶狗啊。啊，黃金獵犬。係啦，就係點樣去幫到你啊？跟住 black cat vibes 嘅咧就係好高冷嘅女仔咯，唔理人嘅。然之後啲人就話呢兩個通常呢種犬係即係狗仔 vibes 嘅男仔係好襯呢種貓係嘅 vibes 嘅女仔。其實係喎，突然之間喺度諗我身邊嗰啲配對。係㗎，係啊，身邊嗰啲好似係喎係啊，有狗仔男仔都係配一個高冷嘅高冷女仔。高冷女仔係，狗仔女仔就係配一個型格渣男嘅，通常呢個我諗唔到嘅又。我諗到啦。 OK，好啊，你哋唔會知道你講邊個㗎。係啊，因為我哋唔會話俾你聽嘅。其實大家都可以咧抽翻個身去睇下，去宏觀咁睇下你自己嘅朋友圈，係邊個 pair 係有啲乜嘢 chemistry 咯。去分析下點解佢哋可以一齊咁耐㗎嘛。係，但係就唔好將你哋嘅朋友咧歸類啦。同埋動物化。係啊，我覺得幾得意喎。如果我係男仔，我會好想啲女仔私底下點樣叫我咯。女仔私底下會點樣叫我呢？因為叫你個名咯，應該叫黑仔咯，黑掹掹嗰個。我嗰日知道咗，原來我係高大㗎咯，因為我去咗你屋企。但係佢哋都唔係叫你高大嗰個咯，sorry。 Oh, so sad。好啦，好啦。拜拜。